好，第13題，咁係呢個一個 statistics 同 probability 嘅問題啦。咁咧佢就話個 bar chart 就 show 翻個 distribution of 嗰嗰啲一班學生啦，佢最喜愛嘅生果嚇。咁咧跟住咧每個學生咧只可以揀一樣生果嘅啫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佢就話distribution of the most favourite food of the student 係點樣咧？就係蘋果6個啦，香蕉11個，揀橙嘅有5個 ，papaya 木瓜嘅有 K 咁多個，beer 你嘅咁有10個嘅。OK， 咁如果咧一個學生咧係是但揀出嚟嘅，是但揀一個嘅話咧，揀蘋果嘅機會率咧就係3/20，20%。咁首先 part A 咧就問我哋，咁 K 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其實 K 咧就絕對唔難揾嘅因為咧佢咧其實都俾咗我哋啦 probability of 蘋果係3/20啊嘛，即係 probability of apple 等於3/20。咁其實3/20點嚟咧？3/20咪就係總共蘋果嘅數目除翻總共全部學生嘅數目咯咁所以會等於6啦，除翻乜嘢咧？除翻6加11加5加 K 加10咯。係啦 ，OK 咁其實呢串數咧加埋一齊咧就會變成32加 K 嘅 ，OK 32加 K 咁咧計翻咧佢其實呢串數咧會等於40嘅 ，OK 咁如果呢一串數咧等於40嘅話咧32加 K 係40啦，咁即係 K 好明顯係8啦，咁就做咗 part A 啦。OK， 跟住 part B 佢就問，假設咧上邊嗰個distribution 咧佢唔用而家呢個 bar chart 啦，將佢變成pie chart， 即係變成咁樣變成啲咁嘅bar chart。咁佢問翻個 angle of the sector representing the most favourite fruit is orange 係幾多如果係變成咁樣嘅話咧，佢問咁樣橙咧？呢個咧會係佔成幅圖裏邊咧係幾多嘅 ？OK 咁其實呢個咧都唔複雜嘅啫咁我哋要知道咧，其實一個咁嘅 bar chart 咧夾埋就360度。好，咁咧橙咧佔成個即係全部嘅數據裏邊佔幾多？咁其實佢係有5個學生揀咗橙啦，而啱啱我哋計咗啦，其實知道 K 係8嘅之後咧，總共學生加埋一齊就40個OK 咁所以咧答案係咩咧？Angle of orange 咧就會等於佢有5個啊嘛，咁5咯，除翻40，咁乘翻360度，係啦。咁撳翻出嚟咧，個 angle 咧就係45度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 part 2，佢話一啲新嘅學生咧，而家 join 翻呢個 group 啦，join 翻呢個 group， 而最喜歡嘅生果咧，for 呢一啲學生咧，其實就係橙嚟嘅。佢就問有冇可能咧，嗰個 angle of 個 sector 咧 representing 個橙咧係 double 咗即係咧我哋之前45度嘅，而家咧有啲學生新加入，令到個 angle 咧由45度 double 咗變做90度，咁有冇可能咧？問翻我哋。好啦，咁其實咧我哋試下做佢出嚟先至知嘅啫呢啲。嗱，我哋咧 let n be the number of students newly joined 我哋當新加入嗰啲學生係 n 啦咁其實啱啱我哋呢條式咧就話5 over 40啦，咁但係而家唔係啦，而家就係因為全部都係要揀晒橙啊嘛，咁就5加 n 啦而總數亦都由40去到40加 n 啦，咁乘翻360度咧就要係幾多度啊？原本佢就話45度嘅，但係而家咧佢呢度話 double 咗啊嘛double 咗，咁咪要45度乘以2啦，咁啊90度咁啊問有冇可能？咁所以5加 n 啦，除翻40加 n 啦咁咪等於1 over 4嘅，得唔得？咁佢拆翻出嚟咧，20加翻4n 咧就等於40加 n， 跟住3n 咧就等於20，咁3n 等於20咧 ，n 就等於20除翻3咁20除翻3，即係只要有20 over 3咁多個學生加入咗咧，嗰個 angle 咧就可以咁啱 double 咗。咁但係咧，大家都知學生咧一係就1個，一係2個。
一係3個4個，係一定要 integer 嚟嘅嚇，而且更加係要 positive integer 添。咁但係20/3就唔係一個整數嚟嘅，咁所以咧係冇可能可以做到呢一個情況嘅。Therefore 咧 n is not an integer 啦，Therefore it is impossible。